晚去煮咩啊？今晚煲湯啊，煲個豬骨雞腳海底椰啊，哇，好嘢喎！係啊。要準備啲咩啊？嗱，準備啲海底椰、雪梨、無花果、紅棗薑，但係呢個豬骨我哋飛咗水噶啦，係哇，咁自己飛水。多料啊！係而家水滾啦，我哋用瓦煲嚟煲。我用瓦煲老火靚湯，係啊，先放啲海底椰落去，海底椰。呢啲材料都放落去，哇，有咩功效啊？啲湯？燒熱啊，用沸啊，哇，好嘢喎！係啊，有豬骨有雞腳，我哋而家放埋落去，放埋一齊煲。係放埋落去一齊煲。啊，老火靚湯啊！係啊係啊，咁要煲幾耐個湯？滾咗以後煲1個鐘，煲1個鐘啊！而家開始煲啦嚇。好，開始煲。 1 hour later. 呢啲湯度啦，哇，得啦！咦，係喎。哇，飲得未啊？咁得噶啦，放啲鹽就得噶啦。哇，好多料啊！哇，正啊！可以。咩湯嚟㗎？哦，阿媽煲㗎海底椰雞腳豬骨湯啊，試試啊，得唔得啊？好甜喎，又香喎。肯定啦。